呢一件呢，我哋今日介紹嘅係18K 雙嵌嘅翡翠平安扣啊！呢個係簡約得嚟又有氣質嘅精品，佢個顏色呢就清透自然啦，同埋呢一個質地圓潤飽滿，睇落去佢係好清新嘅一個平安扣啊！平安扣佢個造型圓圓滿滿啦，寓意平安順遂、圓融和諧啊！咁都係翡翠界入邊經典得嚟又受歡迎嘅款式之一。我哋睇佢嘅尺寸直徑呢，嗱、呢個直徑呢就係28.6嘅直徑嘅33.4長。厚度係4.6，嗱呢一個呢就係18K 圍鑽石嘅呢一個金玉相襯啊嚇，咁令到整體嘅視覺呢就更加高貴同埋有層次。設計方面呢，就係走呢個簡約風嘅平安扣呢，戴上去亦都唔浮誇啦，唔繁複啦。咁將啲焦點呢放喺本身嗰個玉石嘅天然美感。咁佢呢個呢就附帶有一張呢附帶有一張翡翠鑑定證書嘅。嗱呢一個呢就係呢個證書，天然翡翠 A 玉啊，就係呢一個平安扣嘅資料啦。咁呢一個平安扣呢，佢嘅價錢呢就係2500蚊嘅。有興趣嘅朋友隨時可以PM 我哋㗎。